Hello，張全 ，Hello 樂瑤，係啦。咁啊，今個禮拜啦，我哋就邀請到阿金同埋樂瑤嚟到我哋今次嘅 podcast 啦。咁就今個禮拜嘅主題就關於呢個緊守啦，都有翻幾條問題想問兩位喎。咁首先啦，即係大家覺得喺呢個星期嘅經文裏邊，或者喺過往日子啦，都唔一定係呢個禮拜嘅。有冇一啲係擺喺你心裏邊，你覺得你自己喺日常生活好用到，你覺得啊好有用嘅經文或者話語，你係覺得啊你係有擺喺個心裏邊啊，係間唔時都會提醒到你嘅咧？對我嚟講咧，我覺得一句經文或者一句神嘅話啦，喺你心入邊緊守咧，都係好重要嘅嘢嚟嘅，因為我覺得佢會係提醒緊你嘅一個信念啦，喺你唔警醒啊或者受到誘惑嘅時候，去拉翻你翻嚟嘅一樣嘢。對我嚟講啦，就係嚟自約書亞記嘅1章9節，你要剛強壯膽，因為我係一個好怯嘅人嚟嘅，遇到一啲嘢就會好難，我就唔會想做啦，或者去避開佢咯。呢句話就係好直接咁督住我嘅弱點啦，喺度叫緊我，不論我懼怕嘅嘢都要交託俾佢啦，依靠佢去變得勇敢啦。即係你驚都係因為你驚自己做錯嘢咁樣，但係你唔應該驚咯，因為你做緊嘅嘢係為神而做嘅，係咯。所以有一個可以去緊守、去警醒你嘅話語係一個重要嘅事情嚟嘅，對我嚟講。都好好啊！即係神都可以成為到你喺生活裏邊嘅力量，可以即係俾到呢個 support 你去面對唔同嘅挑戰咁樣。咁啊，咁咧我就有一段時間成日有段經文喺我心裏面出現嘅，即係關於身份嗰個嘅確認啦。咁就係當你還做罪人嘅時候，即係耶穌基督已經為你去死啦咁樣。咁呢一句係對我嚟講喺有段日子裏面係好重要，去俾我知道啊，原來我喺神國裏面個身份就係咁咯。即係唔係因為我做好啲乜嘢，而係咧佢當仍然見到我係一個罪人，係會做錯事，係會做得唔夠、做得唔好嘅時候咧，其實耶穌係為呢個唔好嘅我去釘十字架咁樣咯。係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句係令我咧能夠好多嘢釋懷到嘅。咁就變咗唔會去負得超過我應該要負嘅責任咁樣咯。即係可能過往都係比較希望即係做一個負責任嘅人，咁樣就變得多咗係我根本就負咗一啲我唔應該要負嘅責任咁樣。即係每個人都有自己責任要去承擔啦咁樣。咁呢個係其中幫到我去做一個輕省啲嘅基督徒咯。就唔係基督徒就唔係永遠都係要孭好多責任上身，即係各樣嘢咁先係合格嘅咁樣係啦。咁呢個係好重要嘅一段經文咁樣啦。其實都差唔多，即係好似神都係成為即係一個攞開咗你嘅重擔咁樣，係啦。咁一個就神成為你嘅支持咁樣。咁我自己就喺呢個40天靈修裏邊就去提醒嘅，即係説話上啦，要勒緊你嘅舌頭，因為真係好容易去衝口而出，就真係有啲傷人嘅説話咁樣嘅。咁所以日常生活工作上都係即係提醒自己，原來有啲説話都唔應該咁快講出口嘅，即係舌頭呢樣嘢真係好奇怪，即係唔使思考都可以即係發揮到佢嘅作用咁樣係啦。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少少提醒咁樣啦。咁啊第二題問題啊，就想問你哋喺日常生活裏邊或者真係作為一個基督徒，有冇時候會覺得啊自己言語上係需要有節制咧，或者係有冇遇過一啲即係冇節制嘅時候咧咁樣？我覺得言語上最冇節制嘅時候，反而係你自己內心嘅同自己傾緊偈啊，你內心聲音嘅時候咯。因為對於一個基督徒嚟講啦，或者對我嚟講啦，當你同 friend 傾偈或者玩緊嘅時候，你見佢哇爆晒粗喎咁樣，你會喺你個心入邊 alert 到自己話，你要勒緊你嘅舌頭，你係基督徒嚟嘅咁樣。但係如果你係同你自己傾偈嘅狀況就唔一樣咯。因為你唔需要在乎你自己態度或者語氣啦，你就係單純咁自己同自己講嘢，你內心嘅想法係唔會受到控制咯，就會冇人察覺到啦，你就會開始不自覺咁樣去冒出啲負面嘅話語、負面嘅情緒咁樣，就可能心入邊鬧緊人啊，或者表面一套，然後心入邊一套咁樣咯。都係即係
可能對比起真係講出口嘅，反而係冇講出口嘅更加傷害人，或者更加係真係一啲神唔中意嘅咁樣啦。同埋講下講下，最尾會有啲嘢會衝口而出嘅，即係諗得耐講下，其實諗咗好耐想講噶啦，咁突然間講下就控制唔到咁樣，都好好。我就諗啊，係咯，我就諗如果係即係普遍嚟講，基督徒其中一個要留意講嘅説話，我就諗可能有時我哋會不其然咁用咗聖經，即係我哋所熟悉嘅聖經嗰把尺去度死人咁樣咯，即係會度親人啊，即係變咗好似用聖經去鬧人咁樣，係啦。咁特別可能即係能夠同你分享到嘅，可能都有掙扎或者都係比較熟嘅弟兄姊妹啦，即係一啲咁你又着緊佢嘅，咁係咧，即係容易會用咗聖經去鬧人，咁變咗就可能會傷上加傷咁樣咯。係啊，咁呢個我自己都曾經經歷過一兩次嘅，咁其中即係我諗住去即係提下佢啦，或者叫做責備下佢啦咁樣。咁其中有一次喺籃球場上面嘅，咁我哋教會籃球隊啦，咁佢即係我認識佢都唔係好深啦，不過佢都係弟兄啦，即係信主嘅咁樣。咁其中有一次即係我見喺球場上嘅態度唔係幾好啦，對其他即係隊友咁樣，咁我就話唔可以咁樣嘅喎，咁你即係都係基督徒嘅球隊啦咁樣，係啦，咁但係佢就好反感啦，即刻佢話我嚟打波就係要發泄嘅咁樣，即係就係咁工作好大壓力啦咁樣諸如此類咁樣。咁所以嗰次之後咧，我就冇再見過佢啦，咁樣係啦。咁即係可能我講嘅嘢，可能我都未止用聖經答佢嘅，不過就用個信仰應該係點樣去睇佢。但係我就唔知佢其實呢個籃球場嘅環境就係佢一個即係能夠抒發下嘅場景。咁佢即係叫做有啲態度唔咁好，咁可能都係即係需要慢慢去即係處理，即係唔係嗰個問題咯。其實係即係唔係嗰個表面嘅問題，其實係另一啲 issue 咁樣。咁我就好快就去即係話咗佢啦咁樣咯。咁我覺得呢件事都係慢慢提升我。普遍嚟講，可能基督徒其中一個要留意嘅就係咯，唔好太快地用一個基督教行為嘅標準就去講出嚟，就判斷一啲人啊咁樣咯。咁呢個都係咧呢件事之後令我小心咗嘅。都係即係始終我哋可能好習慣我哋即係有一套即係同其他人好似又唔係太一樣嘅標準，就好快套咗落去嘅時候都會即係傷害到人咁樣。我都有一個類似嘅經歷，就係之前有個同事咁樣啦，咁佢就離職咁樣，咁但係佢離職嘅過程係唔開心嘅，咁我都想去安慰佢啦，即係都同佢即係叫做 friend 嘅咁啊，同佢傾下偈咁樣，咁但係反而即係好似嗰個過程裏邊嗰個關心，反而令到佢好似受更大嘅傷害咁樣咯，係啦，咁可能都係。即係可能佢當刻最需要嘅都唔係好多人同佢講好多嘢，反而可能真係需要一個即係休息或者佢自己去沉澱嘅時間咁樣。咁呢個都係即係一啲經歷，就係覺得即係好似言語上有陣時未必係講嘅嘢唔好，反而係要睇下到底當事人係咪真係需要呢啲嘅説話咧？咁樣都好重要咁樣咯。係喺今個星期裏邊啦，亦都有一個題目就係要我哋去愛惜光陰，即係我哋珍惜我哋喺在世嘅時間，咁去即係因為始終現世有好多嘅 side track 我哋嘅嘢啦，即係可能係我哋嘅工作啊、我哋嘅學業啊，或者唔同大大小小嘅事情都可能係限制住我哋。咁我哋即係有冇呢啲類似嘅經歷係覺得你可以係具體實踐到係反而係捉緊翻神，而唔係俾呢啲即係世間嘅事去克制住咁樣咧。咁聖經上嚟講啦，就係把握機會啦，去將有限嘅生命投入喺永恆嘅事工上面啦，屬靈事工上面啦。咁套用喺依家生活入邊咧，就係喺你依家忙碌緊做緊嘅嘢入邊，盡力去活出神嘅樣式咯。就係例如係喺你做緊嘅嘢入邊，盡心盡意去做好你件事。或者愛人如己咁樣，見到同事或者同學有需要幫手就幫手啦，或者就間中關心佢哋，同佢哋溝通，或者最簡單就係喺你做緊嘅嘢入邊，都喺內心嗰度係咯，反思你自己做過嘅事咁樣，調劑下自己心靈啦。自自然然咧，我就覺得你諗嘅嘢就會比較清啲啦，喺言語上面都會有更好嘅節制啦。你諗嘅嘢咧就會影響到你嘅行為，就會活到更加似神嘅樣式。咁我覺得呢件事咧就即係人哋就可以喺你嘅行為入邊睇得出，
你呢個應該係基督徒嚟嘅咁樣，或者佢咁好人嘅，我想識下佢先，係咪基督教嚟嘅咧？咁樣我要識下佢個神咁樣，就變相係一種傳福音啊、屬靈工作咁樣咯。即係好似見證神咁樣咧，係啊即係由你從你見耶穌咁樣嗰個歌詞咁樣，係咯。我就諗愛惜光陰，我就覺得係需要知道嗰個光陰係有限先咯。意識到或者係經歷過，原來所有嘢都會過期嘅，即係所有嘢都係 expiry day 嘅。無論係你做緊嘅嘢啦，你同人相處嗰個嘅時間嘅長短啦。人際關係可能可以 keep 到好耐啦，但係始終嗰個角色會唔同咗咯。譬如中學有啲好老友嘅，個禮拜出去食飯嘅，係啦，打波嘅一齊拼嘅。咁但係你完咗中學就會冇咗呢啲角色咯。即係縱然你個 friendship 仍然好好，但係你就冇咗呢啲時光，冇咗呢啲角色咁樣，係啦。即係當年我翻轉站同呂文同一紮中學同學咁完咗崇拜就一齊食飯，上去打機咁都係好開心嘅日子。但係而家就冇咗呢啲日子咯。咁即係會過去咯。即係我覺得愛惜光陰嘅前提係我哋要知道或者我哋經歷到原來時間所有嘅嘢都 expire， 咁我哋就會開始愛惜光陰。而嗰個愛惜嘅方法就係即係確信上帝俾我哋某時某刻某段時間遇上嘅人同事都要好好珍惜，即係神俾我哋嗰啲嘅相處咯。即係可以係好嘅相處，亦都係可以好艱難嘅相處嚟嘅。但係既然神俾得，咁我哋咪喺當中去經練學習，即係神喺我哋嗰個嘅事嘅得失同埋同人嘅相處裏面去明白神嗰份嘅恩典，嗰份嘅公義，或者嗰份嘅即係樂兒頭先所講嘅，即係從你見耶穌，即係我哋都要學咯，係啊。咁我覺得呢個就係愛惜光陰嗰個嘅即係嘅個位喺嗰度咯，我覺得係啊，都係即係好似都需要一啲即係經歷過可能某程度嘅失去，就會提醒到自己啊，我要更加捉緊呢個光陰咁樣，捉緊呢啲時間。我自己就即係近排都有個經歷啦，都咪體會嘅。咁我見到咁我又有個同事喎，佢係基督徒嚟嘅。咁我覺得喺佢身上面突然間好 feel 到佢好珍惜、好愛惜光陰呢樣嘢，就係因為見到佢翻工嘅時候咧，佢喺度抄緊呢個經文咁樣，抄詩篇咁樣。跟住咧，佢抄嘅位置咧就係一個飯堂啦。咁完全就喺飯堂咧有個關公像喎。咁佢就喺個關公像前邊嗰張台喺度抄緊經文咁樣。跟住就每個人行過都去望望，佢喺度做緊啲咩咧？抄緊經文咁樣。咁我覺得真係好犀利。佢冇俾呢個環境去限制咗佢，即係佢就好，即係好捉緊住佢知道佢要做嘅係乜嘢。佢呢個空閒時間佢就做佢覺得可能佢呢個係佢同神嘅一個靈修，或者係同神嘅一個時間，佢就即係唔俾一啲好現實嘅環境去限制自己，哪怕嗰個係一個即係第二個宗教嘅即係神像隔離啦，佢都覺得呢個係可以同神去傾偈嘅時間。我覺得呢個係好值得去學習咁樣啦。即係好多時可能我哋實際上現實上就會俾啲唔同嘅事情，可能真係忙碌或者係他人嘅眼光去限制住啦。咁我見到喺佢身上面就真係佢好呢樣嘢係好捉緊嘅一樣嘢，係就覺得即係如果我都可以好似佢咁樣就非常之好啦咁樣。係啦，咁去到今日第4條問題啦，就係大家有冇一啲時候會覺得喺屬靈上好容易去變得鬆懈啦，或者好似唔係好警醒嘅時候咧？就我自己傳譯啦，我自己就覺得屬靈狀態咧就係話你同神嘅關係強唔強，即係你心入邊個位係咪俾神坐喺中間？我覺得今時今日信徒喺屬靈狀態遇到嘅困難啊，或者唔警醒嘅位咧，就係你唔知道你自己屬靈狀態係咩咯，即係好似今日啦，就主日學嘅時候咧，就有個同學喺度講，我冇對神懷疑過，或者係可能係因為我自己懷疑過，自己都唔知咁樣。咁我覺得就係現今世代大家要面對嘅問題咯。即係可能未必知道自己同神係關係係點樣，都未必了解到咁樣。係好得意喎。
我諗點解我咁調翻轉，我諗點解我會知啫？啊，其中一句經文成日都即係另外一句經文，即係點解我會知道我自己同神嘅關係點咧？就係因為耶穌講噶嘛，即係你愛我就會行我吩咐你嘅嘢啦。咁你行我吩咐你嘅，即係愛我咁樣咯。咁所以我記得即係呢一個嘅教導都係深刻嘅對我嚟講。咁變咗令我知道究竟我愛唔愛神咁樣咯。即係如果我係行緊上帝，即係嘗試行或者努力行或者係行下咁樣都好啦，咁我咪知道我愛緊上帝咁樣咯。咁所以其中一個都係即係能夠去讓我知道自己係咪喺即係警醒緊守喺神嘅關係嘅裏面之一嘅方法就係我係咪行緊耶穌吩咐嘅説話，咁我就知道我愛神啦咁樣。係咯，係因為愛咯，即係就唔係因為要責任咁樣咯。係咁呢個都係即係回復翻我第一句嗰個係，即係當我還作罪人嘅時候咁樣係啦，咁就唔係一個責任而係一個愛嘅表現嚟嘅咁樣咯。咁我就會咁樣去諗咯。明白，即係都係即係出於神嘅愛啦，即係好多時都係無論我哋嘅生命或者我哋同神嘅關係，其實都係即係呢份愛都係由神而嚟嘅，而唔係我哋可能自己好用力捉住就得到嘅，都係。係，同埋我覺得係我哋都愛神咯，要，係啊，我覺得係一個互動嚟嘅，係啊，即係佢都好開心嘅，當我哋愛佢嘅時候咁樣，係啊，係咁我自己就睇就覺得可能係一啲即係最容易去 keep 到呢個屬靈嘅關係或者個狀態，其實都係一個好 regular 嘅 practice 啦，即係可能係啲日常你嘅讀經或者一啲係即係你同神去傾偈嘅時間、靈修嘅時間，因為我自己就好明顯會係被呢樣嘢去影響到嘅。即係我一甩嗰個可能即係讀經嗰啲咧，就好容易就好似好遠咁樣嘅。即係一開始可能有幾個禮拜，可能真係一甩就甩咗，冇去特別去讀經或者去靈修嘅話，其實就個感覺好唔同啦。即係可能每次翻嚟聽到或者 whatever 去即係同神去敬拜嘅時候，都會覺得即係嗰樣嘢即刻完咗咁樣。咁我就覺得呢樣嘢係可以好，即係我自己嚟講啦，就好 keep 到我可以翻去同神有個即係比較 close 少少嘅關係咯。咁我覺得都係比較容易去做到嘅，即係好 practical 地可以去實踐到嘅一樣嘢咯。咁我哋今日嘅時間都差唔多啦，咁我哋都再次多謝阿金同樂堯咧上嚟我哋今次嘅 podcast 嗰度，咁希望大家可以喺嚟緊最後嘅一個星期嘅40天靈修操練啦，都繼續與神去相遇嘅，咁就謝謝大家，拜拜。